點都會有少少嘅，佢嗌下啊，家常便飯嗰啲咯。即係有時咧會嘈咗話，點解我哋啲公司同事叫我去食飯就冇叫到佢咁？要你去食飯，但係你去冇叫佢。係啊，男人圍堆唔需要有女人嘅喎。佢哋中意玩翻揀。咁我唔帶佢出去嘅話，我翻去跪榴蓮跪玻璃噶嘛先，我要。邊個話㗎？男人堆對罩忌帶女人喎。問題嗰4個叫埋我去，有冇叫到佢去呷呢啲醋啊？奇怪喎，佢4個叫你去又唔叫，點解要呷啊？即係啲情敵約你去，反而就唔係約佢去。講嚟呷，咪你已經解開俾我。我話咗佢，真相只有一個，真係點搏㗎啦？冇錯，其實佢嗰啲520、1314係俾阿 Vince 嘅，我啲真愛係俾阿 Vince。冇錯，所以佢就完全先係真愛。冇錯，所以佢完全冇 refund，因為係阿 Vince 應該去 refund。所以 that's why 成件事點解會相處得咁樣？冇錯，我明咩講事喎？明晒，謎底已經打開。係啦，已經開，已經可以 close。所以其實個女仔係知道嗱，女仔亦都係中意阿 Vince。跟住嗰5個男仔其實唔係向個女仔去表白，其實係叫個女仔向阿 Vince 去表白，因為你兩成日都傾偈。咁如果唯有咧，佢哋唯有孖住佢，因為咧唔知道你中意男定女，所以佢即刻要孖住你。所以佢一孖住你嘅時候咧，嗰4個男仔咧就排斥佢，所以佢先話我需唔需要轉工啊？呢套其實係流星花園嚟嘅，咁啊 Vince 就係嗰個女主角啦。